咦？呢個咩嚟㗎？哼，係隻蛋。不如我試下整爛佢，跟住睇下入邊係咩先。呢個方法真係唔得，我哋用第二個方法先。好彩有架車，所以我會將呢隻蛋擺喺個車底度，然後我會褪架車，然後就會碌噶啦。咦？原來係 BB 嚟㗎。我點改名呢？你係咩名？你叫咩名啊？咁我叫你姚西啦。OK， 姚西。OK， 首先我哋出去先啦。好啦，姚西，你等一陣啦。好啦，姚西，今日會教你。OK， 首先我哋就一齊睇書啦。好啦，姚西，我就打開啦，跟住就睇下啦。呢個好難啊，係日文嚟㗎，原來估唔到啊。好啦，姚西，你而家想做咩啊？你想要我騎你啊？好啦，